Trinh今日整乜嘢啊？整蛋蛋。唔係啊，整 pancake 啊。係啦，我哋今日有材料咩材料啊？有蛋蛋係咪啊？有奶奶，跟住仲有個現成嘅 pancake 粉喎，而家好方便喎。首先打隻蛋蛋入去先，係啦。嗱，媽媽倒出嚟，係啦。跟住俊俊就倒落去咯喎，個蛋先，係啦。好啦，俊俊倒個蛋蛋入去啊！呢度唔係啊，呢個倒個蛋蛋落去，係啊 ，no，揸住倒落去，嗱隻手，倒個蛋蛋落去啊，倒個蛋蛋落去，倒個蛋蛋，拎起，係啦，拎起倒個蛋，哇，哎呦，係咯，倒瀉咗啦，你真係論盡個哥哥啦，不過要試多啲咯，哥哥嗰時就成日整啦，跟住啦，係啦，倒埋個拉拉入去啦。就好簡單啦，係啦，係咪啊？呢個就好簡單嘅 pancake 蛋蛋粉奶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個好簡單啫，係啦，嗱，細佬倒落去啦，個奶奶就小心啲倒啦，係啦 ，OK， 係啦，係啦，哇，倒晒落去啦。唔該你啦，倒晒落去先啦。OK， 係啦，倒咗未？係啦，跟住就封翻住佢咯喎。嗱，唔跌啊，係啦，就落跟住就攣，哇，攣，係啦，哇，攣，係啦，小心係啦，攣啦，攣到佢融合晒一齊咁就得㗎啦。啊！咁掛住抹台佢你攣，攣喎，係咯，倒瀉咗，你攣啦，得啦，你就咁攣咗先，攣咗呢個先，中和晒一齊先，係啦。係啦，攣好未？攣到佢。攣好未？中和晒佢。係啦，咁就可以去整啦。我哋呢個 pancake 係咪啊？係啦，咁就可以去整啦。好啦，加埋啲香蕉落去啦，我哋。得唔得啊？得。係啦，整香蕉 pancake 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加埋落去啦，加埋落去我哋又，跟住就煮啦。得唔得啊？得。係喎。係咯，加晒落去啊！係啦。係啦，加晒落去。係啦，加晒落去先攣啦，唔使而家攣啊。係啦，加晒落去先攣，媽媽都會再攣嘅。你而家未整到。倒晒落去啦，係啦 ，OK。喂，細佬都係論盡啲，係咪啊 ？OK，繼續係啦，倒落去啊，係啦，倒落去啊，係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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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OK，呢度拎埋呢個係啦。OK，拎埋呢點。有冇啦 ？OK，抹咗你隻手，首先我哋又再攣佢啦。又再攣佢啦，係啦，攣勻佢先係啦。OK，好，再攣勻佢，係啦。再攣勻佢啊！抹咗呢個手先，媽媽幫你。OK，抹手先係啦。係啦，跟住再攣勻佢啊，係啦，將啲香蕉咧就咁樣啦，壓勻佢，係啦，
係啦，啦，抹乾淨未？係啦，得啦，你又掛住抹台啊，真係知整咁樣係啦，壓晒好未？喂，你要壓扁先得㗎，咁樣啦，係嘅，唔係抹啊，叫你壓完啲香蕉去啊，都係咁整潔啊，係咪啊，細佬？係啦，壓好未？壓好未？壓好就俾 Auntie Benna 去煎啦 ，OK 未？壓好未？得啦，壓多兩下啦。